辦發言人呢就好無奈咁樣話，特首已經清楚居民嘅訴求㗎啦，咁啊，咪即係佢覺得煲呔咧就好委屈咁啦。但係有句説話咧就叫咧，即係食得鹹魚抵得渴啦。即係啲明星啦嚇，即係好似咁啊，你做得明星嘅時候咧，你中意咧，即係你有套戲要上，你周圍揾啲記者去宣傳啊，影到你大大張嘅照片，咁你好中意呢啲嘢。咁所以同一時間咧，你亦都要接受咧，喺一啲你未必喜歡嘅情況咧，狗仔隊會追訪你嘅。嗱，如果煲呔咧咁唔中意見市民咧，咁唔中意接請願信呢，其實當年呢，佢就唔應該去深圳度打董建華小報告，即係唔應該同阿廖輝喺度呢，即係自浸，咁啊就搏上位就做咗特首，因為佢應該知道呢，做特首呢係全套嘅，你有得呢住禮賓府嚇，你有得呢即係指點江山，同一時間呢，你就要呢即係接受呢市民呢啲請願啊、遊行啊，即係去幫市民做嘢啊。即係我覺得嗰個情況係咁，同埋我記得嗰陣時佢同阿梁家傑一齊冚嘅時候咧，大家話：咦，你喺辦公時間去你自己即係競選嘅 office 裏邊，咁佢話特首係冇所謂咩特首，24小時都係特首，幾時我都係做緊呢份工㗎。係啊，因為佢咧就去即係去即係助選啊嘛，咁有保安啊嘛，咁佢係話冇放工時間㗎嘛，咁所以你咩即係放假遊閒去食牛丸啫？即係你任何嘅時間咧都係，如果根本有市民喺度，其實我覺得係天跌落嚟嘅機會啦，根本就係俾你表現你嘅領導啊，你嘅領導能力，你嘅親民啊，你聆聽市民聲音嘅機會。其實講真，即係呢件事唔好講話你失信於民先啊，你起初話會去即係收信啦嚇，咁但係你後來聽過高小姐講啦，即係如果佢嘅講法就其實根本係好敷衍、好應酬咁，根本係俾你感覺佢好厭煩，佢唔想接啦。咁即係我覺得呢啲事固然即係你令人覺得點解你要咁呢？其實你問心，你見到就市民好想同你講嘢，你咪停低真係同佢講，用得你幾多時間呢？我真係話俾你聽，如果你尋日你就唔好講話你要食埋碗牛丸先啦，你應該咁樣放低碗牛丸，就走去同佢哋傾。我諗係用你即係幾個字，肯定唔使1個鐘啊！但係對你啊，即係發放出嚟俾全港市民嗰個訊息啊，其實就係你事後補幾多個鐘呢？即係都補唔翻，因為其實可能你咁有誠意去聽嗰紮市民講，佢哋自己嘅感受就覺得，原來特首係咁願意聽市民嘅聲音。嗱，嗰班請願嘅人，今日阿高小姐呢，呢個聲帶就係會點樣讚特首？原來唔係㗎，佢真係佢個人唔係咁嘅，佢當時好肯聽我哋嘅説話㗎，即係好點㗎嚇。咁而呢啲聲音亦都俾全港幾百萬嘅市民咧聽到，哇！原來真係唔好話曾蔭權啊，其實佢咧對市民咧唔係咁嘅，即係你可能咧即係啲傳媒啊或者點咧，我哋平時睇唔到啊，又或者啲議員可能喺立法會同佢即係拗到面紅面熱嘅啫，唔係咁嘅，即係佢見到市民嘅時候係好歡迎市民講意見嘅。嗱，其實如果而家係一個咁嘅圖畫，成個世界都唔同咗。但煲呔就係唔係一個咁嘅人咯，咁所以佢唔係一個咁嘅人呢，先會喺報紙度我哋睇咗好多呢啲關於佢又突然間黑面啊，又即係諸如此類咁嘅同議員鬧交啊，即係呢啲鬥嘴啊，呢啲咁嘅情況。應該今日啊報紙嗰啲甜品版啊，應該個講法就係煲呔首先出去接完信，同大家傾完之後呢，因為都要趕時間走啦，都不忘買翻碗外賣翻去慢慢再嘆，咁個角度應該係咁啊嘛。其實煲呔就浪費咗一次機會，不過核心問題呢，就係如果佢唔係咁樣嘅呢，其實佢辦唔到咯，咁所以話對香港人嚟講呢，我哋嘅慘情就係呢：我哋嘅特首係咁唔願意見市民，咁唔願意停落嚟聆聽市民嘅聲音，咁我哋點會有希望呢？左右大局，